毛利都高嘅，都有。有食多嘢啦，而家賣咗冇嘅，有食早啲人喎。有食多有啲錢出嚟買啊嘛，你限咗錢出嚟，好未？牛雜佬啫喎，去食喎。有包唔包嗰啲噶嘛？大公司你要供噶嘛？而家幫你做開。我幾個啫，佢係遙遠啊嘛，中環嗰。咪你附近揾咯，大把啦。我以前有啲律師樓幫我做過嘢，嗰啲我都聽嚟㗎。啲上咗年紀啲老人家唔係錢嘅問題啊，總之有錢啲。冇所謂啊，律師幫你搞嘢啫嘛，佢都係呃嘢啦。我想揾嘅。
賣出去。係啱好，所以你嚟講聲，唔使斬係嘛？有兩支，有兩支，有兩支，兩支骨，係唔使斬，係30，唔使斬，唔使斬，拜神啊！